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ca 澳洲生活。今日我哋嚟到 Big W 生活雜貨呢，原本就係諗住買少少嘢，我其實係冇諗住拍片㗎。點知入到嚟之後呢，發生咗一件事，令我覺得呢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呢件事係發生喺個人護理部分。我用開嘅呢支凡士林潤膚露呢，成日都斷貨㗎。咁今日我入到嚟呢，見到架上面剩低最後兩支。雖然我屋企仲有少量存貨，但係我都決定買埋呢兩支備用嘅。咁我喺俾錢嘅時候呢，職員一嘟，職員個樣就好奇怪。然之後呢，佢就話等我嘟埋另外一支睇下先。結果呢，唔知點解佢電腦上面顯示呢，呢一支凡士林潤膚露淨係5毫紙咋，原價應該要15蚊㗎。但係因為既然電腦話佢5毫紙，所以職員呢又真係俾我5毫紙買咗兩支。原來一模一樣嘅產品喺佢哋網上面賣係要19蚊一支㗎。另外呢一支粉紅色嘅凡士林呢，我之前係未用過㗎，但係早排呢有一位觀眾朋友呢留言話呢隻好好用嘅。咁今日我見到佢又係做緊特價喎，於是呢就買多支嚟試下啦。結果我買咗呢3大支潤膚露，埋單都係6個半，一共慳咗34個半，真係超級開心啊！既然買開嘢，咁就唔爭再成間鋪頭行一次，睇下仲有啲乜嘢要買啦。雖然 Big W 生活雜貨唔係行精品路線，但係原來廚具餐具部都有啲幾精緻同埋幾得意嘅嘢睇下喎。不過如果冇做特價呢，原價就似乎略貴咗少少啦。經過廚具部之後，我哋就嚟到清潔用品部，呢度有我哋要揾嘅嘢，就係洗衣粉啦。我哋中意喺呢一間生活雜貨買洗衣粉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我哋中意買呢個7.5公斤裝，但係呢一個包裝呢，就唔係度度有得賣㗎。佢呢一度買7.5公斤裝嘅話呢，其實每公斤圍起嚟呢，可能比其他地方平成1蚊，咁一盒洗衣粉呢，就平好幾蚊㗎啦。呢隻洗衣粉喺另外一間超市賣緊2公斤9蚊，而我哋喺度買7.5公斤26蚊，圍起上嚟1公斤其實平咗唔止1蚊。除咗洗衣粉之外呢，我哋仲有嘢喺度買喎。咁另外呢，我哋仲中意喺呢一度買洗潔精㗎，因為呢度洗潔精呢3包裝呢係15蚊，如果喺其他地方原價嘅話呢，差唔多要成10蚊一支㗎，所以計起上嚟呢，又係會慳咗好多啦。一模一樣嘅洗潔精喺另外一間超市係賣緊10蚊一支㗎。我哋今日喺呢一度又成功再慳多幾蚊添啦。最後我仲想買埋盒裝紙巾，盒裝紙巾做緊特價3個半3盒，唔計一開頭已經俾咗錢嘅潤膚露，剩低嘅嘢一共係買咗47個半。咁今日我哋喺呢一度真係執到好多平嘢，好開心啊！